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道菜式，咁就其實都係家常菜嚟嘅。咁我相信大家睇到個畫面都知道係咩㗎啦，就滑蛋蝦仁啊！咁呢道菜式咧其實都好普遍，亦都好簡單啊，可以整得好好味，但係又炒蛋嗰部分又好似好難去做得好喎咁樣。咁咧，所以今日咧我係想食滑蛋蝦仁，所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炒滑蛋蝦仁嘅方法。咁我炒蛋嗰個方法咧就由我阿嫲嗰代傳落嚟㗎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道菜式咧，就係廣州名菜嚟嘅，就叫黃埔炒蛋啊，黃埔牛肉黃埔炒蛋啊。咁咧就呢道菜式咧，似乎而家咧都好難喺一般嘅餐廳見得到㗎啦，因為事實上呢道菜式要整得好咧就好難嘅，牛肉又唔韌啦，蛋又要滑啦咁樣，咁呢個就難度高好多嘅。咁我就退而求其次嚇，咁香港啊嘛，香港多咩啊？多水產啊嘛咁所以咧我就間唔中都會整下呢個滑蛋蝦仁嘅。咁介紹下材料先。嗱，材料咧就有呢個係韭黃啦，跟住然之後就青葱啦跟住蛋。嗱，咁蛋嗰方面咧就睇下視乎你中意食幾多啦。一般嚟講咧都係8至10隻咁如果你話人少啲，你食量少啲嘅，咁你可以俾少啲份量，咁6隻蛋都得咁就韭黃其實咧就唔使放咁多嘅，不過冇辦法，因為一買翻嚟就要一紮咁葱我反而我會放多啲。OK， 咁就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蛋啦蛋，咁我今日咧就用8隻，咁我哋兩仔爺食就夠食2餐㗎啦咁蛋8隻啦。咁我特別咧就要介紹一下咧就係蝦仁。咁蝦仁咧蝦咧我咧就會係買呢個係冰鮮蝦嘅。你睇到大家個蝦身都好完整嘅好完整嘅。咁咧就佢係唔會貴過呢個急凍蝦仁，即係已經剝晒殼嗰啲。咁但係我係唔係好中意用嘅，因為點解咧？嗰啲因為打咗急凍劑，咁變咗咧佢喺解凍之後佢有一樣嘢好處咧，急凍蝦有個好處咧就係佢透明，即係佢嗰個透明度係更加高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佢蝦味咧，就我覺得個人覺得咧就唔足夠嘅，就淡而無味嘅咁所以我中意用冰鮮蝦。咁呢啲冰鮮蝦咧喺香港咧已經係講緊有幾大咧？其實差唔多去到接近中蝦個咁大隻㗎啦睇到成隻手掌咁長嘅咁睇到個蝦身咧都好即係完整嘅，咁即係證明佢新鮮啦，係嘛？咁就我中意用呢個冰鮮蝦，因為佢嗰個蝦味咧係好足夠嘅。佢其實嗰個蝦味咧，佢同嗰個白灼蝦係冇乜嘢分別嘅。但係咧，佢有個好處有個好處就係處理起上嚟咧就容易啲，同埋佢平而家講緊1斤呢個冰鮮蝦都係講緊40蚊啫咁40蚊已經有成20隻，好多㗎啦咁如果同樣嘅份量嘅話咧，佢急凍蝦嘅話咧，分分鐘仲貴過佢，即係要翻咁上下大隻分分鐘仲貴過佢。咁所以喺選料上面，我比較中意用呢個係冰鮮蝦嘅。咁而係喺香港嘅普遍嘅食肆嚟講咧，好多嘅即係除咗係用炒飯嗰啲蝦之外咧，好多做嘅蝦仁譬如話係腸粉嗰啲蝦仁雲吞嗰啲蝦仁多數都係用而家大家見到鏡頭見到呢隻蝦咁就都幾抵食㗎。同埋我食過好多次，都基本上我都係買呢隻蝦，好好食嘅咁跟住落嚟就睇下我點樣做咯好啦，而家咧我就已經將嗰啲蝦咧就剝咗殼嘅，咁咧就而家就睇下點樣醃咯咁剝咗殼，同埋咧啲腸咧就已經挑咗出嚟㗎啦咁洗乾淨嘅咁咧就落少少鹽啦，
嗱，輕輕就得㗎啦，少少就得㗎啦，唔使多嘅。跟住然之後咧，少少呢個雞粉啦，少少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咧，胡椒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麻油啦，咁啊最後係生粉。嗱，有啲人咧，即係甚至無老師傅咧，都會教你咧，就醃蝦嘅時候咧，落少少廚酒譬如話黃酒啊嗰啲之類啦。咁但係我自己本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即係落酒去醃蝦嘅，硬係覺得嗰啲味咧就唔係好夾自己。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基本上咧就係淨係鹽、雞粉、胡椒同埋係呢個生粉嘅啫，咁就唔使多嘅跟住然之後就攪勻佢啦咁通常咧呢啲咁嘅蝦咧，咁樣基本上去醃一醃佢咧大概咧就10零分鐘咧就可以得㗎啦。咁記住咯喎，咁其實點解啲蝦會爽咧，同埋會變透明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有鹽。OK， 咁啲鹽咧係可以令到啲蝦身咧係會爽嘅。咁落胡椒又辟一辟啲腥味啦咁麻油提香啦，咁雞粉增味啦咁樣。咁基本上咧，你即係醃嘅時候咧，撈嘅時候咧，撈到佢咧係你見到佢表面上係有啲起膠啦即係唔會話係水同埋醃料同埋肉類咧係分明嘅，即係分開嘅，咁就其實基本上就完成㗎啦咁基本上咁樣就醃好㗎啦跟住然之後就擺埋一邊啦，備用啦咁雞蛋咧就一定必須㗎啦，因為我哋要炒蛋啊嘛，係嘛？好啦，雞蛋咧就唔係話淨係發佢咁簡單咯喎，咁我哋咧都係需要咧係有少少調味嘅，咁落少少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就少少鹽啦，鹽咧通常8隻雞蛋啦，我就放1/3羹嘅啫咁通常咧，因為本身啲蝦仁咧，你醃過之後都有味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鹹嘅跟住然之後就胡椒粉啦，或者我中意落嘅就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咧，發蛋咧係落少少油嘅。咁點解會落油咧？因為落油發蛋咧，嗰啲蛋就會滑啲嘅。好啦，跟住然之後發蛋啦咁我就好中意用筷子嘅你哋身邊咧有發蛋器又好，有叉又好，有羹都好，都可以嘅。但係咧，我個人認為筷子咧係 the best blender of the world 係真係萬用嘅，你乜都可以用得。咁通常我哋入慣廚嗰啲人咧，都會係基本上就有乜用乜㗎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啦，最好用嘅都係筷子。咁樣發勻佢啦，發到佢蛋白同埋蛋黃都溝埋一齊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過程咧，亦都將嗰啲調味發勻佢啦咁基本上可以完成啦咁又備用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用呢個韭黃
咁韭黃咧就唔使咁多嘅，雖然佢賣咧呢度足足有3兩噶啦嚇，我自己覺得咧就落1兩到就夠噶啦，就唔使多嘅。不過當然如果你個人比較中意食韭黃嘅話咧，咁你落幾多都冇乜所謂嘅。嗱，因為我哋要炒蛋啊，咁所以咧韭黃嗰度咧就唔好切得太長啊嚇，大概咧1寸到啦。咁啊1寸到啦，咁啊然之後放咗落啲蛋嗰度啦，跟住然之後葱啦，葱咧我哋就要一大條，呢度已經有1兩噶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如果標準化嘅話咧就係韭黃1兩啦，葱1兩啦，搣咗啲表面嘅，跟住就洗乾淨佢。嗱，咁我點解我連葱都拍埋呢？因為呢，我都俾大家再重溫一下我係點樣切葱嘅。咁之前呢，喺另一個視頻呢，呢個涼拌豬耳嗰陣時呢，我就已經做過噶啦。咁呢，嗱，葱呢就切薄啲即係唔好切到咁大粒。好啦，嗱咁咧，主要嘅葱白嗰部分咧，我就攞嚟發埋落啲蛋嗰度嘅。咁但係咧，留翻少少青嗰部分，我嚟做乜咧？就係等間我嚟裝飾用嘅。少少就得噶啦。好啦，跟住嗱，加晒所有嘢之後，將佢發勻啦。OK， 嗱，基本上咧，呢個蛋啦，蝦仁啦，嗱，基本上就所有嘢都搞埋一齊噶啦。咁啊，等陣間咧落鑊炒，咁就 OK 噶啦。好啦，大家咁咧就蝦就醃咗一段時間㗎啦，咁啊先頭都備好晒料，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就處理蝦仁嘅過程咁我哋醃好咗之後咧就唔好直接煎喎，係先你見到有水啦，啲水滾啦，就先係飛咗水先，飛完水之後咧先至再煎咁樣啲蝦咧先會係滑同埋會爽嘅。如果你直接煎嘅下咧，其實啲蝦都會霉嘅，呢個咧就唔懶得嘅。因為其實咧，我都曾經試過，可唔可以懶下？係唔得咯。嗱，好啦，而家咧放咗啲蝦仁落去之後咧，就唔好即刻攪佢。嗱，大凡都係噶啦。不論係醃過嘅肉不論係肉粒啦、牛柳粒啦，還是係蝦仁啦，當大家咧去做飛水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係唔可以一定唔可以第一時間攪散佢，由得佢擺水嗰度，唔好理佢，等到佢滾啦，而家開始滾啦，都仲未得喎，忍下先等到佢大滾嘅時候，我哋先攪散佢。呢個係咩問題呢？就係因為呢，當你一放落去，如果你係即刻攪散佢嘅話呢，黏喺蝦身上邊嘅呢個係生粉呢，係會即刻散嘅。即刻散嘅，就變咗呢，你就等於係同白灼蝦冇分別啦。因為其實我哋咁樣處理過嗰啲蝦仁呢，係比白灼蝦係爽身好多嘅，爽身好多嘅。咁但係如果先頭我話，如果你係等唔切，第一時間一掟落去即刻攪散佢呢，咁就屙不甩啦，咁啊死得人多啦。咁嗰啲蝦呢，你唔醃好個醃，一樣係會霉。咁所以呢，而家呢，我同大家講嘢嘅時候，其實我係死忍難忍嘅，咁當然我習慣咗就唔係話死忍難忍啦，
咁我都要抌時間㗎。OK， 嗱好啦，嗱而家見到佢邊邊開始滾啦，都開始大滾啦嚇，咁我哋先至慢慢攪鬆佢嚇。之前咧由得佢黐，嗱咁大概飛水蝦仁咧要飛到即係飛水要幾耐時間咧？嗱我哋就冇標準時間，因為你唔同重量都有唔同嘅計法，唔同嘅水分都有唔同嘅計法。咁咧基本上我哋嘅習慣或者係我哋嘅經驗咧，都係以佢滾為準，大滾等多佢大概係20-30秒到或者係10零20秒到，咁咧就代表啲蝦熟啦。咁另外一個可以係判斷佢到底熟唔熟咧，就係嗰啲蝦咧。嗱，佢捲埋一齊成日都話攣公蝦米本來咧啲蝦咧就係直嘅，或者係即係有一定嘅長度嘅。當佢全熟嘅時候，佢就變成攣公蝦米啦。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熄火啦。嗱，所有嘅蝦仁都會變成係一卷狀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大家會發覺到咧，啲蝦仁係有少少透明嘅，就同我哋白灼蝦咧就有啲分別嘅。OK， 好啦，嗱，處理蝦仁之後，我哋就進入下一步咯喎。嗱，好啦，咁蝦仁就飛完水咯喎。咁飛完水之後要做乜嘢咧？就係要煎一煎佢，或者係職業廚房嚟講咧，就會拉一拉油。嗱，點解要咁樣做咧？其實咧，我哋可以懶，唔需要飛水唔需要走油嘅，唔需要煎一煎佢嘅。但係點解我哋要做呢個動作咧？因為咁樣咧，啲蝦有少少嘅焦香感咧，係惹味好多嘅。OK， 嗱咁一樣啦，先開大火然之後咧燒一燒隻鑊，等到差唔多啦出煙啦，咁我哋咧就落油啦。因為等陣間咧我唔使鑊咁咧可以放多少少油落去嘅，即係唔使鑊就直接炒蛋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再勁錫啦。嗱，喺呢個時候我冇閂細火㗎。呢個時候就可以閂細少少火啦。通常咧，我自己嘅習慣咧，有陣時候會係繼續開大火放料，或者有陣時候咧就收細火先放料。咁呢個分別係邊一度咧？呢個分別主要咧就喺到底我係愛嚟拉油還走油還是係煎啦。如果係煎嘅話咧，我會收細火先放料嘅。但係如果係拉油嘅話咧，即係純粹走油嘅話咧，我就會係大火直接放㗎啦。嗱，大家睇到嘅表面咧有啲焦焦地，咁呢啲焦焦地咧就係等陣間呢啲蝦仁咧嘅熟味所在啦。嗱，咁基本上 OK 嘅咯喎，輕輕走一走油。嗱，好啦，咁咧。而家咧就我先頭啲蝦就走完油啦，嗱，可以俾大家睇下走完油嗰隻蝦就咁嘅樣嘅，OK， 咁咧就因為隻鑊唔算太污糟，所以我就懶啦，直接唔洗鑊啦如果唔係咧，其實炒蛋咧正路係應該要洗鑊嘅再加上咧，我考慮咗好耐我到底用咩鑊炒好咧咁但係為咗大家貼近到大家平時嘅習慣，即係好多人都會用易潔鑊，所以我今次咧用易潔鑊炒。嗱，大家咧見到我呢次咧就放好多油落去嘅，我之前都講過啦，其實放幾多油咧就要睇下視乎咧你係到底係即係做咩嘅菜式有啲菜咧你係唔夠油係唔好食嘅，有啲菜咧係多油咧就唔好食嘅。OK 好啦。嗱，先燒紅咗隻鑊啦，炒蛋個傳統嘅技巧燒紅咗隻鑊之後咧，即刻收細火，炒蛋咧
嗰個溫度嘅控制係好緊要嘅，要炒到佢又要夠熟，但又唔可以老嚇。好啦，嗱呢個時候放蛋咯喎，跟住放埋啲蝦落去，咁點呢？睇清楚大家，我即刻嚟鑊嚇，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嗱咁呢，我就可以搞到啲蛋呢，起個皺紋同埋呢。係嗰啲蛋咧又唔會過老，好啦，而家咧就放翻落去咯喎，繼續搞咯喎。咁蛋咧係第一下高溫嘅啫，跟住落嚟咧就唔可以高溫嘅。嗱呢個咧就係亦都係我先頭提過嘅，我阿嫲嗰輩好中意食嗰啲牛肉黃布炒蛋啊，就係咁樣整啦，唔好反喎，由得佢喎。嗱而家咧係有溫度嘅。因為我閂細咗火，嗱俾大家睇下個火，好細嘅嚇。咁呢，然之後一直搞。咁如果你覺得係溫度高咗頭，即係閂到咁細火都仲高咗頭呢，咁大家呢就要做咩啊？就要拎起隻鑊，抽起隻鑊嚟一嚟嚇。好啦，嗱，差唔多得噶咯喎。如果再炒就老噶咯喎。嗱，大家睇下，仲有啲蛋汁喺度嘅。咁啊由得佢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熄火啦。基本上咁嘅狀態，大家睇下，仲有表面差唔多熟晒，但係又有少少蛋汁嘅呢，基本上就完成啦。好啦，嗱，基本上呢，喺佢嗰啲蛋呢，喺半熟嘅狀態之下呢，我哋就要係。即係收火起鑊㗎啦。好，嗱，大家可以睇到嘅嗰個即係嗰個點講啊？嗰個質感啊，俾大家睇下。嗰個質感。OK， 咁咧就基本上咧。就唔可以全熟嘅。嗱，而家咧大家可以睇到嘅有個蛋漿即係流翻出嚟嘅，咁咧就為之一個好嘅一個炒蛋啦。一個蝦仁炒蛋、炒滑蛋、滑蛋炒蝦仁嚇。咁如果係熟晒咧，咁就大件事啦。唔單止係賣相差啦，口感亦都會差。嗱，喺呢個時候，我哋做完咗之後攞上台，大概有10分鐘嘅時間。咁呢個10分鐘，佢嘅自己嘅熱度咧就剛剛好，將而家流出嚟嗰啲蛋漿咧就整到9成熟、8、9成熟，即係話差唔多佢裏邊嘅心都熟晒㗎啦。咁樣大家食落去咧就 fit 啦，就係滑蛋。咁如果你一開始就已經炒得太熟，咁就大件事啦。上到台就老㗎啦啲蛋 ，OK？ 咁同埋咧大家咧特別要留意一下，我亦都特別要提醒一下。就係咧，先頭你見到我炒蛋嘅時候咧，我係冇反轉嗰啲蛋嚟炒嘅，一直係點啊？攞個鑊鏟尖，係咁撩，咁樣撩佢，令到佢咧嗰啲蛋漿不斷咁樣去即係轉換位置，然之後熟嘅俾我撩到咧就接埋一齊，跟住生嘅蛋漿再係流翻入去個鑊底，咁樣不斷重複呢個動作。嗰啲蛋咧就起皺紋，然之後咧嗰啲皺紋嘅中間咧就夾住啲蛋漿嘅，咁樣變咗咧就話既可以有嗰個即係炒蛋，即係有少少焦香感，即係因為佢掂到鑊底嗰啲就焦香啦。跟住然之後咧，蛋每一層蛋即係熟嘅蛋每一層裏邊夾住個蛋漿咧，你咬落去係出汁嘅，咁樣豐富嘅口感先至會顯得嗰隻炒蛋會滑嫩同埋好食嘅。OK 咁多謝大家今晚收看多謝。